真係幾好食，啲豉油又靚，又唔會淨係得個鹹，又唔會淨係得個甜，又要配合埋嗰個烤米料。一次所有嘅點心都上齊嚟啦，應該係齊晒嘅。我仲有個豆腐花味道甜品。咁然之後就呢個係單點㗎，係另外點開嘅，咁啊有3嚿咯。幾耐未見過坐地鐵出站要排隊啊嚇？行花街會有咯。咁佢哋喺度等緊上手扶電梯，陣間咪行路翻屋企咯。係嘛？係啊。因為佢咧係要有充氣啊，先浮起身㗎，氦氣係嘛？咁佢如果要佢立體呈現咧，就可能要加啲工藝啦，或者吊起佢咯，係嘛？攞翻去番禺吊起佢咯。早晨，我又翻到廣州，而家朝頭早8點鐘，我所在位置咧就華貴路啦。咁啊，咁耐翻到嚟，咁耐冇翻嚟，梗係要去食啲腸粉啦，搞到語無倫次啊！華貴路有咩靚腸粉食？梗係元記啦。好少咁早嚟華貴路，哇！好塞車啊！梗係咧，前面因為有個小學嘛，我講咁多，去食個腸粉再講嘅。呢度停車啊！巴士埋站喎，係會佔咗成條車道㗎，有啲車送下貨咁咯。今日主題先，其實食腸粉咧係一個花絮環節，重點咧之前喺揭陽都同大家講過㗎啦，趕翻嚟咧就係想同老婆去睇嗰個燈光節啦。咁我哋已經證實咗啦，係唔需要門票，我哋一路預約唔到。咁但係咧重點係，就唔知睇唔睇到嗰條鰲魚咯，應該係有嘅，因為佢去深圳出完差翻嚟啊嘛。鬼多人嘅，死咯！冇錯啊，就喺呢度元記腸粉。個人啊，食個早餐不容易。咁啊呢度咧就叫元記腸粉，哇！呢兩個咧就我早餐啦，呢個實拆咗。首先咧，我叫咗份細嘅，最主要就係咁。其實應該要大嘅，因為爭嘅價錢唔係好多，爭2蚊咁大把嘅啫嚇。佢真係好食㗎。首先咧，佢哋嘅豬肉腸粉咧唔係肉碎係肉片咁啊，我唔中意肉片咁啊算啦。不過其實我牛肉腸都 OK 嘅，咁但係牛肉粥啦，咁你點辦咧？咁啊，所以咧就要咗蝦米腸粉，呢個應該係7蚊嘅，係啦。大嘅先係7蚊，細嘅係5蚊嘅好似。總之加埋啲粥咧，19蚊，係真係好食嘅。佢嗰啲蝦米又唔會太鹹喎。係睇得出佢背後嘅心思嘅啫，只不過咧。要自己上菜啫嘛，係嘛？以前咧，我哋去嗰啲國營嘅飯店啊、小食店食嘢嘅時候咧，你要自己去拎嗰種咯，啊，咁啊其實冇乜所謂嘅。因為咁樣咧可以睇到佢現場製作你嘅食物啊嘛，真係幾好食，啲豉油又靚。又唔會淨係得個鹹，又唔會淨係得個甜，又要配合埋嗰個烤米料。烤米咧攞翻嚟嘅時候咧係會好鹹嘅，咁但係佢哋亦都唔會搞到好鹹，我食嗰啲好鹹啊。但係呢個就唔算太大粒咯，大粒啲會脆啲嘅。但係我食完啦，其實我上次嚟食嘅時候咧，我已經諗住應該係要個細嘅，諗唔到細嘅變成咁細，接嚟到呢個窩蛋牛肉粥，蛋喺下邊啊！
咁啊，師傅係一早已經打咗落去，要攪勻佢。佢粥咧係生滾粥嚟嘅，打個蛋仲喺度，先頭冇攪勻添。因為佢係生住落㗎，即係落咗去先打啲粥㗎，所以咧用粥嘅熱力咧、受熱咧，佢就會變熟㗎啦。咁仲有佢哋嘅粥底咧係有落腐竹嘅，咁啊加埋少少葱花嘅，就喺啲巷仔裏邊食嘅感覺喎。一啲都唔腥，啲牛肉都幾大嚿，有醃過嘅。咁同埋咧，自從佢哋出咗名之後咧，好多街坊過嚟食之餘咧，亦都會有好多遊客㗎。咁啊，仲有啲廣州本地人，但係其實就唔係住喺呢一區大嘅，唔係由細食到大嘅，都慕名而嚟。譬如我啊，真係幾正啊！尤其咧而家天氣少少凍，食碗牛肉粥果然好。咁啊，如果係大食啲嘅，其實可以食多個腸粉。即係大碟啲嚇，咁同埋而家咧啲同學仔翻齊學啦，條路都安靜，我都翻去啦。咁啊，今晚見啦，今晚去睇鰲魚。咁啊，去睇鰲魚之前，應該我哋會再去五羊村食啲嘢先過去嘅。啊，今晚見。咁啊，又嚟到傍晚嘅，而家係差唔多5點鐘。咁啊，我所在位置都係五羊村站啊。咁咧，如果要去睇嗰條鰲魚，即係去珠江新城咧，當然你坐地鐵可以直接去到珠江新城地鐵站行過去。咁但係咧，因為你梗係想飲飲食食啊，因為行下噶嘛，嚟五羊村咧就係一個最佳選擇。而且到珠江新城咧，唔好講冇嘢食嚇，都有計有。你有錢邊度都有嘢食嘅喺呢個地球上邊。但係咧就可能會係一啲比較新少少或者快餐店啊各種嘅。咁啊，我哋咧就五羊新城呢度上邊嗰個東湖酒樓嗰度食個晚飯，最好似佢哋啲飲茶㗎係嘛？好耐冇飲過茶啦嚇，要飲下茶先得啦。行咗幾次樓梯，今次終於行啱啦，C 出口。你就會叫五羊新城嘅，實情係咧應該叫五羊村小米啊嚇。大家講個古仔啊！呢部車咧，其實好多古仔嘅嚇，咁大家上網搜索就知㗎啦。係啦，咁咧我琴日翻嚟啊，琴日翻嚟咁喺普寧揸車翻嚟3個幾鐘啦。咁其實開頭嗰個公路係好暢順嘅，到後段其實越接近廣州市區，其實就越密啊。咁啊限速有100公里，咁通常100公里啲人咧會去到110，咁啊合理合法範圍內嘅嚇。咁啊突然間咧，因為去到大概係增城咁上下地方啦嚇，已經好近市中心，廣州市中心㗎啦。突然間我哋喺前面有部小米啊，小米嘅車啊，有人喺度揸緊喎，佢開到特別慢㗎。當時車多，但係其實可以行到110㗎。但係咧嗰個人咧零零舍舍咧行60啊。根據10月嘅法例咧，其實如果你證明得到佢係咁慢咧，佢係可以扣6分㗎，好似係啊，罰唔知600蚊定點啊，我唔記得啦。總之係唔合法，佢係零零舍舍開特別慢㗎。唔知係咪驚剎唔住掣？我唔知，因為我亦都見到嗰位先生，佢係好謹慎咁揸住2個方向盤嗰種感覺咯。咁啊唔好行左邊啊嘛。擰轉頭又過到嚟東湖酒樓，你就喺嗰度啦嚇，紅色嗰個字嗰度。如果冇啊，入去裏邊嗰個食雞都得㗎，食乳鴿係呢2間㗎啦。你想食咩啊？都得㗎，都得㗎，都得㗎。喺度分析緊啦，如果淨係講味道嘅話咧，可能裏邊雞嗰間會好啲嘅，即係以前嘅清心雞係嘛？咁但係如果講坐得舒服咧，就應該東湖。咁而且食雞嗰度咧就應該冇得飲茶嘅，我哋主力東湖啦嚇，真係冇啊，紫玉禮都可以啊嚇，但係就以東湖作為首選。嚟到呢度原來要過對面馬路喎，
咁唔緊要啦，行下啦。咁啊，先頭咧同老婆講起嗰個吉祥物啊，嗰兩隻啊，殘特奧運12月8號又開始啦。咁啊啱結束咗就係嗰個到個入口啊。呢邊有居民住啊嘛，你去到德域五羊天街係喺呢邊好多人住啊。珠江新城嗰邊你又冇咩人住啊？你睇電雞擺成咁咪知咧，單車啊，喺呢度上去。有個酒吧，廣式燒烤，哇！就係呢度，不過好似執咗笠啊！哦，唔係，坐裏邊食嘅。不過真係冇理由咁早開門嘅。係啊，幾靚喎！喺呢度望落去，就算塞車都唔關我事啦。喺呢度可以望翻過去龜崗啊、東山口啊嗰邊啦，就係前邊一路過去就係嘅。邊五羊新城會唔會算最舊嘅屋咧？都話唔埋啊，應該前邊過去，唔到匿埋喺呢度，真係要捐窿捐下先揾到。通道右拐直行，直走。我呢咗5點啊，餐廳唔算太多人啊。嘅咧就食點心咯，拿破崙叉燒酥啊，有趣。醒獅包啊，先至係食點心。東酒樓，但係咧，我想知咧，呢個同呢個咧有咩區別咧？點解呢個56蚊，呢個48嘅咧？即係雖然我都係唔點㗎啦，汁酥，呢個應該大啲嘅，我估。可以慢慢睇。係，都有一段時間冇飲茶。係啊。應該要飲下茶。都係耳熟能詳嘅小籠包啦，雙皮奶啦，鐵觀音鮮奶凍啦，呢啲係有啲創意，即係唔係叫創意，有啲唔同啊。百香果布甸啊，芝士糯米雞，早排有觀眾問過有冇芝士糯米雞食，好少食咁呢啲嘅咁 heavy，麻麻地嘅嗰啲。燕窩蛋撻佢哋啲點心都幾有創意啊！就睇下拿破崙酥先有講過，或者呢個香煎龜苓膏。與此同時，梗係睇下有冇團購餐啦。不過應該都係點餸食飯呢種嘅，冇點心餐嘅。唔係喎，有點心餐喎。有鳳爪啦、韭菜餅啦、馬拉糕啦，同埋桃膠豆腐花咯。咁係講緊63蚊，茶位都免買，都唔係唔得喎又。仲有4人餐，呢個就多啲㗎啦嚇。呢個太多啦，呢個太多啦，係咪？13蚊8 4人餐，佢專門就係要一個蝦餃，即係意思咧就係蝦餃13蚊8。咁同埋呢度仲有一個台面有張單，呢個係咩時間可以用咯？唔知。暖冬4人餐，咁我睇下呢個團購63蚊得食唔得食？呢個俾我睇下。而家嗰啲茶樓啊、餐廳啊，無論係點心餐，即係除咗朝頭早早市時段嗰啲4點幾至4點幾之外，大多數都要做啲團購餐。大家見到我哋呢排經常都有團購餐，睇睇啊！團購餐仲有咩單點咯？煎釀三寶46，咁都唔係用平價著稱咁你梗係唔夠西關嗰啲咁平㗎啦。不過就即係有景睇啊咁咯，都好嘅。我哋咧就落好單啦，咁啊都係團購餐啦。其實咧都唔算太貴，團購餐再加一個單點咯。咁想食嗰個蝦餃。係啊，參湯蝦餃。不過咧有個問題就係、不過咧而家係5點半啊，咁我啱先經過樓下都幾旺啊，但係餐廳上邊度咧就冷清啲啦嚇。我眼見10張台都唔夠，可能佢哋呢邊啲人唔中意飲茶，係嘛？邊邊？有一間茶點軒嗰邊多人啊嚇。
可能呢邊外省人多，唔知唔關事，應該唔關事，應該未夠鐘啫。夠鐘，星期六日啊嗰啲啊多啲。係，去到週末應該多人啲嘅。呢邊茶樓唔多，即係好似咁樣坐低粵菜飲茶應該唔多。你唔同翻去西華路4間都頂得順啦。地鋪嘅嗰邊啊？嗰個裝修員啊，嗰、個登峰啊，哦，啊裝修好啊？裝修嘅。哦，去睇下喎。係啊，睇下幾時又去嗰度食下。嗰邊4間。嗰度要裝修啦4間。10間都夠。10間都係咁嚟嘅，呢度其實都幾多人住嘅，但係翻工嘅多啊。老婆先頭講得啱，似深圳有一種感覺。同埋翻工比較多。得你講得啱，係有啲似深圳。因為你一行去就已經珠江新城啦。係啊，嗱，你睇啲屋佢係舊嘅，但係咧就係唔係得9層樓啊，甚至乎西關嗰啲得4層樓嗰啲咯。辦嘅咧又係講普通話嘅，咁啊侍應又係講普通話嘅，咁佢喺得廣州生活都講得到粵語嘅，不過咁客人講咩就講咩啦。含量少啲啫嘛。含量少啲。即係點樣講嗱？譬如你有間屋喺嗰度，你老豆老母有間屋喺度，你咧寧願出租啦。租俾有道理，係租俾人啦。租俾人哋翻工嗰啲啦。跟住咧，嗰啲老闆啊走鬼晒去嗰邊。有次所有嘅點心都上齊嚟啦，應該係齊晒嘅。仲有個豆腐花味道甜品。咁然之後就呢個係單點㗎，係另外點開嘅，咁啊有3嚿咯。參湯睇上去冇嗰種廉價感，其實我哋咧以前成日飲過呢啲嘅，係一種廉價感嘅。呢個暫時睇上去冇嚇。外就仲有套餐裏邊係63蚊套餐嘅鳳爪啦，呢個馬拉糕啦，馬拉糕食唔晒可以打包等人食啦。仲有呢個都係，呢個熱氣啲咯。都未係滿座啊，不過咧確實對比先頭咧已經多咗好多人㗎啦。因為到食飯時間啊嘛，呢個係蟲草花啊下邊。幾好喎！佢粒蝦好大粒喎。佢因為咧用咁嘅辦法咧，個皮又唔會爛嘅。下邊係蟲草花，因為有啲湯浸住咧。你話佢取巧又好，其實好多店家都出呢種蝦餃嘅，而家冇咁容易爛啊個皮，幾好，呢個幾滿意。至於個鳳爪就都有5件。我最初以為呢個係未蒸開，即係火候唔夠咧，仲結塔塔嗰種感覺。唔係，不過咧就油多啲啊好味啊！但味道好係嘛？試下先咧。朝咧去元記食腸粉啊，好鬼多人。但係嗰啲職員咧，嗰啲工作人員咧做嘢好快嘅，一陣咁啊整好。都幾好食，味道都可以。因為成日飲茶咧，其實仲有另外一個好處咧，就係冇咁多油嘅，即係得呢味係最多油嘅。我諗排骨都唔算多嘅。油嘅一樣有。都有。點咩點心？但係少啲咯。炸嗰啲咧。炸係呢個炸嘅。啲人成日話廣州啲嘢清淡嗰啲，食咩啊？好食啊！最初擺上嚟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呢個係會唔好食嘅，但係食落又幾好。佢炸得又唔會話太脫晒骨，又有啲咬口嘅同時咧，又唔會唔夠火候。咁啊，始終大集團係唔同啦。東湖呢個係大集團嚟嘅。佢朝頭早好似係有特價喎。之前我哋去美慶坊嗰度食過。方咪特價咯。係嗰個炒麵，我仲記得隔離台阿姨食。6.8折咯。已經打折㗎啦。係，即係呢個團購餐已經係等於。呢啲都係打咗折㗎。或者呢個都會打折㗎。係啊。或者有6.8折㗎。9點埋單之前。
實得㗎啦，食9點埋單。係啊，所有頂心6.8。可以咁樣。繼續食埋鳳爪先。嗱，你朝頭早嚟咗嗰個11蚊八。試埋呢個趁熱啦，因為佢係炸嘅應該係我估下。咁中間有啲蝦滑嘅應該係，咁啊韭菜餅佢哋稱之為。好脆，同埋真係有蝦滑。另外咧，餐廳越嚟越旺啦已經。而家爭啲夠6點。馬拉糕唔算話好多油，可以啊。裏邊應該會有啲類似馬蹄嘅東西嚟嘅。有冇啊？香菜蝦，都幾好。嗱，呢個食唔晒要打包。嚟到馬拉糕唔使咁斯文啦，都幾煙韌，唔係煙韌嗰隻，呢個係蓬鬆嗰隻。係啊。差唔多係港式咯。係。唔算太甜，但係感覺唔到佢好多牛油嗰種味。嗰個係香港做法。哦，香港做法。即係佢哋會加牛油。都唔錯。煙韌嗰隻加。哇！好有啲。咁啊，我哋差唔多食飽，而家等埋甜品，剩低嗰啲打包帶走。同埋咧，而家餐廳而家夠6點啦，餐廳開始見到多人啦，都唔係冇人嚟食嘅。咁啊，東湖呢度老字號，我哋早啫嘛，一夠5點就入嚟啦，得嗰個白菜喺後邊嗰度，幾旺啊！哦，有嘢食啦，啊，幾靚喎嚇，桃膠豆腐花。佢應該係先整嗰個豆腐花，咁然之後咧就將呢啲撒上去咯。最尾咁你60幾蚊又有甜品，又有糕，又有鳳爪。係啊。幾好啊！呢個早餐。競爭好大啊！幾好食啊！係嘛？如果咧唔係寫豆腐花咧，似有少少似雙皮奶嘅味道，不過質感就唔似雙皮奶嘅，因為佢再滑啲啊！呢一粒粒呢啲咧係紅豆嚟嘅，一咬落就會爆開。食飽飽，最終埋單咧，另外仲要再俾多31蚊9毫，因為個蝦餃呢個41蚊咧係6、8折啦，寫得好清楚。咁啊茶位因為近窗口啊，再加多4蚊咯，咁啊補翻31蚊9。個先頭咧嗰度係俾65蚊嘅，咁即係100蚊啦嚇，100蚊唔使。咧而家確實啊已經係好多人啦嚇，冇乜幾張台係靜嘅啫，面前呢幾張台靜得最多咯。因為通常呢個時間都係嚟食晚飯，梗係圓台啦，多人啊，舒服啊，坐得，服務都唔差。出嚟外邊呢度睇下夜景，咁我哋咧就往嗰個方向過去啦，同埋見到天上咧燈飾已經開始閃下咯。行啦，行定坐地鐵啦？你話事。坐地鐵啦。好啦。嗱，呢度有寫6.8折，同埋仲有啲咩美食咯？乳鴿啊，20零蚊都可以啊。不過就食特價嘅餸菜就要配帶嗰個正價餸菜嘅，蒸嗰個班先能夠見到好多人食，68啫，好大嘅呢個東湖。就決定坐地鐵過去啦，咁亦都可以去感受一下珠江新城打工仔放工嗰個墟冚嘅情景啊嚇，因為咧喺嗰度坐地鐵就多人，即係我哋去珠江新城應該就唔係好多人嘅。有去坐地鐵啦，應該左邊就係5號線，右邊係10號線，咁我哋係左邊嘅。而家已經過咗6點，咁啊啲人開始放工，甚至連巴士都開始多人啦，真係難得啊嚇！啲人啊趕住去坐地鐵咯，咁啊打工仔都係咁啊，
如果係外地人咧，咁啊翻去屋煮飯食飯咁咯。正常落班㗎，而家係。係啊。6點半咋。係啊。因為呢度近珠江新城啊，所以啲公司都幾多人翻工㗎嚇。好正啊！好似真係就咁優啊！哇！好多人放工。佢哋住呢邊咩？轉線啊，轉10號線啊，要出站轉線嘅，你知唔知啊？見到我哋舊款嗰款車咯，歐拉呢款係最舊款啊！不過我哋嗰個舅父開緊啊，舅父開緊。又嚟到珠江新城站，因為呢個時間就放工啦，超多人，已經算少㗎啦，感覺上。啊，仲有吉位入去添。不過3號線嗰邊會刺激啲㗎嚇。限流啦，正常啊。仲有啊，先頭我哋出嚟嗰個站咧，佢係去黃埔新港啊，所以冇乜人係正常啊。另外一個方向係超級多人啊。不過同埋咧，好多人上嚟咧就係換乘咯。幾好啊，有呢個指引咁樣指住出站嚇，咁我就喺呢度出站啦，好唔好啊？連出站都要排隊，入站都要排隊，真係犀利啊！咁我哋係會喺呢個方向行過去嘅，然之後好似係會順住啲人流行啦嚇。比想象中多人，其實我原先諗住冇咁多人，因為嗰啲人咧係放工就多人嘅啫。右邊呢啲人咁樣攝埋嚟就放工㗎啦。左邊咁樣攝過去嗰啲人咧就去睇燈光節。啲唔守規矩嘅人咧，佢就會反翻啊，走翻過嚟出站呢條拉㗎。其實唔啱啊，左邊嗰條拉先至係入站㗎嘛嚇，過去安檢㗎嘛。大家都睇嚟都好興奮。好難得見到呢度咧，出站多過入站嘅。最誇張、最多人嘅時候咧，呢度全部排滿嘅。同埋仲有呢個已經有得睇到喎。呢個好睇。呢個好睇啊！嗰條蛇係咪嗰條蛇啊？係啊，有而家嗱，今日上畫嗰條蛇同埋嗰隻狐狸啊嘛，係嘛？係咪條蛇啊？我冇記錯啊嘛。同埋呢個咯。哦。哇！全部都係佢哋嘅廣告，好多人去啊！嗱，再同大家解釋下嚇，如果預約到嘅話咧，咁你係可以入到去內場嗰度睇嗰幾隻嗰隻海豚跳舞嘅大灣雞俗稱。咁但係咧，就如果係要睇嗰條鰲魚嘅話，其實我哋係想睇鰲魚啊嚇。其實咧離遠都得嘅嚇，真係好多人。有人平時放工唔會放工都係咁樣行過嚟嘅人啫嘛，係啊，行到一半覺得自己行錯路咯，會唔會？今日就唔會啦，你睇下前邊，同埋啲指引都幾清晰，喺呢度出嚟啊，唔使你跟住人得㗎啦。幾耐未見過坐地鐵出站要排隊啊嚇！行花街會有咯，咁佢哋喺度等緊上手扶電梯，陣間咪行路翻屋企咯，係嘛？係啊！知點解呢個口冇人收工啦？因為要喺上邊行樓梯落嚟嘅，等唔住咪跑上去咯。身體好啊嚇！比上年多得多喎。我覺得他第2部很多時間都在說他兒子女兒，他還有說他兒子女兒。哇，好多人喎！仲有啊，前面美國領事館嚟㗎，好難得會有咁多人啊嚇！仲多人過要排隊去簽證。上年恐怖啊！多好多。多啊，比上年。咁啊，一出嚟見到廣州塔咯。東江節嚟咧，冇人嘅？唔係冇人。幾個咯？即係都有人，但係冇咁誇張。今年可能因為鰲魚啊、大灣雞啊各種原因啦嚇，我覺得係嘅。有
保安哥哥喺度指引，快行啦，快行啦，跟住啦，跟住啦，左邊右邊啦，左邊右邊啦。我哋唔使行嗰度嘅，下一個係嘛？下個路口轉過都未遲，勁喎嚇！離遠都已經睇到啦，梗係似行花街啦。約到約唔到入邊。冇約到，冇約到。喺外邊外圍行下睇下啦，睇下人都好啊。睇個廣州塔嘅燈光照，睇入邊又睇唔到嘅。嚟到呢度咧就要分道揚鑣啊！嗰班人咧據說就係約到票嘅，呢邊咧就約唔到票。另外據說喺閒魚上邊咧都有人放售啊嚇，就炒價20蚊，20蚊。要驗身份證㗎。佢有辦法，佢話先頭講嘅黃牛價嚇，黃牛就收20蚊咯。呢度白天鵝幫手拍嗰啲係咁收啦。喺呢度已經見到國際金融中心啦，應該係嘛？呢個係幾靚。今晚冇乜霧啊，度咧係會見到澳門國際銀行，好似得一間分店就喺廣州，就喺珠江新城呢度咯。咁隔離好似係四季酒店係嘛？定係洲際？我都唔係好記得，因為我都未住過，唔知啊。唉，有個籃球場添啊，好似隔離就係咩少年宮嗰啲咁噶係嘛？我記得前邊啊。呢度右邊。右邊咧唔識路。你好似第一日嚟嘅好似你。咪夜晚唔認得啫，朝頭早我全部都認得嘅。後邊呢度就係劇院啦係嘛？少年宮啊，啲家長等放學啊。哦，澳門銀行呢度咧，嗱呢度可以影到2棟樓，啱好俾棵樹遮住少少，呢度影相都靚㗎。咁但係你要避開盞燈咯。應該有個位嘅，我記得係可以影晒2棟樓嘅。係喎，家長等放學喎。真係辛苦。隔離就係劇院啦嘛，呢度係劇院嚟㗎嘛。大劇院喎，嗰度寫住唔識㗎，嗰度字寫住轉緊寫住大劇院嘅，唔係少年宮。大劇院唔住啊，澳門銀行隔離啩。呢度係嘛？真係唔知啊，快行啦！不過咧，奇怪嘅地方就係咁高級嘅地方冇燈嘅咧，應該係要好光猛先係咁樣。你係可以要求佢呢啲都全部公立嘅啫嘛，唔係私立噶嘛，開啲燈咁咪得啦，嗰度係嘛？少年宮嗰度係嘛？個圖書館嗰度。咁啊嚟到珠江新城咧，一路行你就一路睇到呢個廣州塔噶啦，係真係幾靚嘅。而家咧啱夠7點啊，已經開始咗第一場啊。咁啊，15分鐘定係搭半啊？半個鐘一場啊！離遠你就睇到噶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啲激光啊，有觀眾話：喂，佢會唔會射到人哋啲屋？到時好影響啊！唔會㗎，佢哋咧嗰啲技術咧係你離近就睇到，離遠睇唔到嘅。好似嗰啲手機屏幕咧個防偷窺嗰種屏幕咁樣嘅原理咯。現場睇好多㗎。係現場睇震撼好多嘅。我哋都喺個邊皮嚟嘅，行入去睇。咪少年宮咯，廣州市少年宮咁大㗎。去到星期6日咧，週末啊，好多人嘅嚇。我試過有1-2次嚟過。哦，呢個位就係影到2棟樓。
咁我哋咧已經睇完第一輪，咁佢係每30分鐘有一次嘅，好多人咧嚟到呢度咧都係打個卡咁啊，唔使錢嘅嚇。咁啊，仲有我哋咧去前面睇嗰條鰲魚，我感覺上離遠睇好似見到嘅，係啊，我睇見個尾趌咗起身咯。我哋咧睇完第一輪，然之後就往鰲魚嘅方向行過去啊。不過嗰邊啲音樂強勁啲喎。大家介紹下嗰條鰲魚咧，去到嗰度咧，我係唔會俾聲大家睇到，唔講嘢嘅。咁嗰條鰲魚咧係嚟自我哋番禺沙涌啊，咁咧係有一個400幾年歷史嘅，好似話。咁以前咧佢好似類似一種咧舞獅咁嘅形式嘅。咁啊，經過一位當地非遺傳承人，叔叔年紀都好大㗎啦。佢後生嘅時候咧，就冇嗰條鰲魚啊，跳鰲魚舞，佢覺得好重，咁佢改造過、改良過。咁改良啊，有啲紗布啊，嗰啲叫做蚊帳布，係啦。咁啊去改造佢輕量化，用現代嘅話嚟講就，咁啊時至今日咧，條鰲魚咧竟然識飛添啊！我哋睇下。停咗啦，咁我哋同大家解説一下啦。前面呢個咧就海心沙，即係上次美食節嗰度。第二就係前面嗰條鰲魚啦，今次而家已經證實得到，一定係睇得到㗎啦。早排佢去深圳出差，喺路上咧壞咗，重膠啊！聽講話條尾斷咗啊！喺東莞嗰度，唔知係咪啊？我哋全部冇辦法證實㗎。咁最尾咧就播片啦，深圳閉幕式啊。咁啊最後咧都係翻嚟揾阿師傅。整，因為呢啲唔係隨隨便便揾人整噶嘛，先唔好講手工先，邊個砌就邊個整，咁樣先啱噶嘛，佢知道個結構，整翻好啦，咁啊，而且咧當時啊話喺深圳咧閉幕式睇唔到啊，但係咧喺嗰個市民廣場，即係我平時係停車嗰度咧，都人才公園係啊，人才公園都睇得到，不過一睇完唔係條尾冇咁靚，係啦。跟住咧。當晚即刻漏夜翻廣州，漏夜翻係啦。跟住咧，廣州啲市民好大意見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行到最近，即係唔使門飛都睇得到嗰個位置咯，應該前少少。咁啊，攞長焦鏡頭影俾大家睇下啦嚇。我都係第一次喺現場見到嘅啫。終於咧喺高科技嘅加持之下咧，我就影到啦嚇。影到魚前身，即係嗰條魚係嘛？即係嗰條魚好似纏住小蠻腰咁啊！人哋影到，我哋而家有影片嘅，咁啊好多人咧都喺度影相咯。可能咧當啲吉祥物或者鎮宅㗎係嘛？點解木棉花唔放埋出嚟？係啊，個木棉花唔知去咗邊咧？係唔同嘅，呢啲有靈氣啊，係嘛？有靈氣啊，唔係我講嘅，網上講嘅。因為佢咧係要有充氣啊，先浮起身㗎。氦氣係嘛？咁佢如果要佢立體呈現咧，就可能要加啲工藝啦，或者吊起佢咯，係嘛？攞翻去番禺吊起佢咯。睇唔到其實真係喐嘅，因為我攞手機影嘅時候咧，見到佢一路向右，因為佢飄住㗎嘛，又過翻嚟咁嘅咯。
遺憾就睇唔到嗰兩隻大灣雞跳舞啦。嗰度要入去。嗰個要入去。入邊仲有啲咩音樂啊？即係有人唱歌啊。喺度影相睇嘅人咧，仲多過先頭睇燈光節啦。仲有嗱，嗰度獵德橋啊，夜晚表幾靚，開晒燈咁喎。仲有騎膊馬添，係啊，最後今晚嚟㗎啦。呢集影片播放緊嘅時候已經結束咗㗎啦。你平時嚟睇到廣州塔嘅？係廣州塔就幾時都睇到嘅。幾時都睇到嘅呢啲。係。但係啊，即係嗰啲激光嗰啲冇咁勁。條魚好似近咗咁嘅，喂。唔知啊。準備第二場咯。我哋慢慢仲有一場，咁我睇埋佢啦嚇。慢慢一路，我哋往珠江新城嗰個方向行過去，亦都睇下下邊餐廳火爆唔火爆啊！因為有呢啲活動咧，佢係會吸多咗客咧，餐廳點都旺啲嘅。所以咧，我成日講一樣嘢咧，就係話免費嘅先最貴嘅，係咪？好多人嚟到廣州，佢唔會為咗燈光節專程嚟一次，係唔會。我同大家講。呢個季度。但係咧，呢個季度就係遊覽廣州最好嘅。個吞吐量。好勁係嘛？全國第一。全國第一。咁有咁多活動加持啦，人哋可能去陳家祠啊，去西華路啊，林林總總。咁啊有呢個項目嚟睇埋佢咯，係咪？有你酒店咧？係啊，酒店。嗰啲的士啊，即係嗰啲。網約車啊，住宿啊，買支水啊，都有收入㗎。所以呢一種真係免費先係最貴。免費先係最貴嘅嚇，越嚟越近咁喎嚇，佢俾風吹嘅啫，都係。好啦，睇過就算啦嚇。麗斯卡爾頓呢一個惠麗1700，四季，反正就係呢兩棟㗎啦。係啦。面前呢最高呢兩棟㗎啦。就係2000幾。雅斯國訂園、希爾頓公寓。呢度對面㗎嘛？唔知啊。廣州塔店啊嘛，佢應該係對面㗎啦。呢啲應該係裝假狗嘅啫，我覺得。你點可能四季酒店嘅公寓係300幾蚊咧？去到揭陽都未得啦，揭陽啊！嗱，呢個索菲特係真嘅，包括呢個我覺得都係裝假狗。嗱，個柏悅酒店啊1600蚊，咁啊即係稍為好少少嘅都係。即係睇下你係點睇到邊個位咯。同埋服務餐廳各種咯。先頭講嗰啲民宿嚟嘅啫，呢啲就天野啊，園景大床房嚇，仲有啊，俾一個推薦大家呢個啊，平時咧我去牙醫覆診嗰度咧就係經過佢哋門口啦，都幾靚㗎，卓美亞，呢個近珠江新城嘅，咁基本上就係咁。W 柏悅酒店公寓。亞朵 JW 酒店，呢個好啊，400蚊啊，仲活動特別多喎，喺度玩嗰啲影啊，嗰啲小朋友扮隻白兔仔咁嗰啲咧，哇！喺後邊做副影，喂，你入去做啊？梗唔做，你傻，要排隊㗎。然之後就過嚟呢邊影張相咯，咁啊
等你估下究竟佢係做緊咩。嗱，呢個好朋友已經由花城匯坐地鐵翻屋企啦嚇，咁啊要去地鐵站就係呢度。咁如果大家嚟珠江新城遊玩嘅時候咧，諗住要食嘢咧，亦都係嚟呢度嘅。咁甚至乎你想影張相咧，前邊呢一堆遊客咧，佢哋都係影緊相啊！呢個就係影相位。咁你有兩個辦法，就一個俾錢佢哋幫你執埋相；第二個自己影嚇都得嘅。呢個係最佳位置。幾方便嘅，要嚟珠江新城呢度。我哋行下商場。喺呢度食都得㗎啦。係啊，喺呢度食晚餐都得㗎。哇！呢個好似喺度食嗰個食期家添。係嘛？係啊！如果今晚冇去嗰度食啊，我食呢個啦。我都幾中意食。辣嗰啲就唔揀㗎咯。咁喎。執咗。係咯，唔係星巴克最尾近期係換咗中國嗰個運營方啊，咁佢都有啲動作㗎啦。難做啊！佢都俾嗰啲10蚊咖啡打敗。係啊，經濟唔好冇辦法㗎。30幾蚊杯梗係啦。係啊，30幾蚊杯，反而大家樂啊，其實而家經濟轉型期啊，經濟唔好，肯定係咁㗎啦。呢啲平嘅咪多人咯。呢個咩啊？呢個係超力加家庭拉麵，咁似嗰啲日式嗰啲一格一格咁樣食咁嘅喎，係假嘅定係真嘅咧？我唔知啊。我覺得係真嘅咯，似唔似啊？我哋其實就中意呢間嘅食期家，都係日本公司嘅，就自己又得一個人坐住咁樣食。如果係坐外邊又得，啲牛肉飯大大碟，或者牛肉當啊。以前唔係叫食期家，係叫唔記得咩名啊？反正叫平民飯。吉野家。係吉野家，好似係俾佢收購咗定唔知點咁嘅。但係風格冇變啦，嗰個鰻魚飯好食啊！39嗰個。係啊，39蚊。如果冇去嗰度食就食呢個。係咯。早啲喺度食個鰻魚飯。下次如果再嚟珠江新城就嚟呢間食。呢之外仲有好多㗎，但東北菜咧呢啲又唔啱啊。咁免費小米粥咯，因為其實東北菜都好嘅，起碼唔辣啦。但係佢就會成煲一齊。均30假生。東北嗰啲好搞笑。係。佢仲有韓國餐廳又冇人嘅，2個3張台。哦。牛扒先生就旺啦，家庭樂。哇！坐到幾滿，係牛肉米線哦，牛肉米線。嗱，係咪話免費嘅先最貴？你睇完燈光照或者睇之前之後，你係咪要食少少嘢先？咁廣州美食又唔會係令你失望，冇將就呢2個字嘅，係嘛？總係會揾到有驚喜俾你，平嘅有平嘅食，貴嘅有貴嘅食。呢個大榕樹下。順德菜啊！即係得澳門咁啫嘛。係啊。哇！嗰啲巴士免費。免費嘅，即係。牛扒啊，滅絕咗。入去仲有得食添。好啊！免費先係最貴啊嘛嚇。哇！你係廣東人啊，爛賭啊，搞到3個月先有一次。係啊。跟住仲有咩米倉食堂。爛賭嗰個。呢個係打工人餐廳嚟嘅係嘛？我之前都嚟過啦。不過就唔係呢間分店啫，呢個叫做壽喜鍋啊，新登場，26蚊，全部係俾啲打贏晒。呢個係第一次新客價6蚊9，咁啊就唔係新客都唔會貴得去邊㗎，6蚊9咁嘅星巴克真係點收科啊！式茶餐廳都好受落喎，文通冰室，梗係食個叉燒飯穩陣啦，係咪？飲杯凍檸茶、熱奶茶嚇，落火飯、茶百道，咁啊買杯嘢飲啊打下蛋咁幾好啊嚇！即係你有呢啲啲商家啊，係咩嘢就開心啦！即係政府出錢咁你就就啲旅遊業啊多咗啦，好咗咯。探魚仲有一個爐咁樣食咁嘅喎，200蚊雙人餐。食完咪睇下燈光節，幾好啊！
大家要記住喎，今日係一個星期三工作日嘅晚上，遊客就喺度揾地鐵，前邊係國金天地，即是嗰兩棟樓咧圓嗰棟我都唔記得東定西啦，其實我唔係咁記。一個嘅國金上面有 K11，然之後咧就係廣州市政府嘅係 IFC， 另外一個咧就係周大福嘅就方形嘅。高嗰棟係周大福。高嗰棟周大福個頂咧會發光嘅方形，係一點一點星星咁樣好靚嗰個。呢棟咧就係圓嗰棟，同埋我哋上次嚟呢度食咗999蚊一隻雞係嘛？但冇食到傻嘅咩嘅地方嚇。咁喺呢度穿過去，我哋坐地鐵嘅啫。商場喎呢度。係啊，商場咁穿過去坐地鐵咯。係咪？嗰度寫住。咁呢度就廣州市政府全資擁有嘅應該係。我曾經嚟過一次，之前仲喺洗衣店嘅時候咧，團體客上嚟呢度收票咯，一路上去唔知邊個位我都唔記得晒喎，都幾唔係好低檔次喎嚇。嗰個係食壽司，哇！你睇下阿師傅我媽家姐現場捏俾你食呢邊咧就英國電影季，英國有啲咩好電影就有呢啲咯。唔知你行翻去友誼喎。係咩？行咯，唔知點樣去地鐵站啦。前邊呢度仲有個滿記甜品喎，嗰個方向跟住啲人行應該冇錯，我都睇到個標誌。同埋仲有咖啡店咁通常咧朝頭早翻工嘅時候咧，嗰啲咖啡店都開門，等你隨手買一杯啊嘛。你呢個又唔執。咁如果你嫌佢貴咧，佢仲會做一種營銷方式咧，就係買團購即係月卡咁咧你一次過俾30蚊咁樣，譬如我唔知係咪咁你就可以日日都要買啦。星巴克唔做特價咪俾人。星巴克其實係有特價嘅，不過要搶。仲有日式拉麵店，即拉麵店經理幾錢工資13000，員工即係最基層㗎啦都有5000。4.9早餐，咖啡再加個包咁。係喎，每週緊一次。嗱呢個星巴克就有開前邊。收咁多間，係執唔晒，全個中國咁多間。即係差少少嗰啲就。又或者咁近咪cut 咗一間佢咯。點講咧？學你話齋，即係大環境學你話齋。肯定係啦。呢度仲有一個澳洲和牛雙人餐388，好似幾好嘅。至於國金嘅星巴克應該唔差吧？都係啲。都係一般嘅。喂，仲未夠揭陽嗰間旺。喂，大佬你熟入嚟啦。咁係總之又未夠我喺揭陽見到嗰間旺啦。仲有呢度唔係最主要去地鐵。係，冇錯，即係地段各種因素。揭陽咧就冇乜幾間啫，所以啲人要揾星巴克就要去嗰度。冇錯。你翻工嗰時你都坐地鐵就唔多講啦下集見。如果大家喜歡嘅話，留意住明年燈光節，因為佢唔係淨係睇啲燈閃嚟閃去嘅。如果淨係得嗰樣咧，冇人會嚟嘅。一定係整個 package， 或者你甚至乎仲可以上去廣州塔啦，睇下邊燈閃嚟閃去啦。又或者好似我哋而家咁行下商場，有平有貴，平嘅10零蚊食得到，貴嘅咁388又得下集見，拜拜，最緊要係㗎。咁啱經過呢度長隆嘅廣告。哇！連廣告啲人都仲要影相8蚊起係嘛？家庭票16隻熊貓係咪日本嗰兩隻攞埋嚟呢度？未，遲啲先翻，過完新年先。兩隻要攞翻嚟。哎呦，行咧。係廣州咧搞一啲項目咧，佢唔會話好似某啲城市咁樣揾啲白手套點樣親戚朋友嚟搞㗎。
咁咧嗱，首先咧前邊呢一堆全部咧都係國企啊，或者廣州市政府啊呢啲，包括呢啲都係國企，呢啲係全部冇問題嘅。珠江鋼琴廠係啦，全部都係國企嚟嘅。好，呢一個就重點啦。其實我係識個老細，因為以前咧我哋洗衣店嘅時候咧係同佢哋做過項目㗎。咁咧就我識佢財務，咁咧個財務咧就叫阿畢生可唔可以快啲結咗條數啦？我係幫老細俾錢嗰個人嚟㗎嘛。佢唔係嗰啲話揾上頭邊個領導打個電話你要找數，佢真係民營企業嚟嘅啫，就係佢哋搞嘅。我仲有佢哋嗰個微信，可能即係策劃啊，即係嗰個燈光嗰個音樂啊、各種啊。係啊，真嘅。好啦，翻屋企啦我哋。